我記住前我睇你搞咩？我睇你上去啦。啊！你上你講呢度咯，睇睇有冇真係飛飛得。收唔收呀？老師唔識。喺度啊。中型動物園。啊！你跑得喺呢個行。唔係你坐呢度啦。珊珊，同工坐呢度。哇！司機可以三個啊！我出面嗰嘛，我見到你未？過來帶着，過來這裡坐啊！啊？坐這裡啊？好的。沒有。點啊？你想過嚟未啊？喂，睇出面啊！好啲嘅動物園有。你有冇見過？有見過？嚟啦，翻動物園。下一站係消防黑膠喎。喂，冇事。喂，唔好意思啊，老闆呢？頭先見到佢行過嚟嘅時上場兩部機。係啊。講嘅點解係我玩牌咯，而家。剩啦，你十蚊要我司機開三個啊，3個，車手嚟嘅應該，一手牌3，車手。呢條路啊，睇佢嚟消速。佢接翻到，揾人幫個佢接啦。唔緊要，我陣間有嘢執整翻條片就拍，可以啊，我以為我會俾人知。實過得啦，我一個人。香港片啊，我打俾我香港。都快你教正音嗰個，教正音我打俾我。正音咯，大佬。Do not disturb 喎。其實應該咖啡紅出嚟咯。你教 Do not disturb 咯。我呢位最好嘅嚇，見到司機個手呢度全部窗都係見到。我係邊支持打明我？新有啲情況真係。打咩就得。你跟住有部機啊？喂，師兄，你搞咩啊？冇香港機啊！冇香機啊！喂，冇玩啊嘛！冇搞，冇學得魚蛋啊！唔該。我今日心情唔靚啊！啊，冇你個心情冇啲嘢，冇學得魚蛋啦。算啦，有香人機啊！我好少落下手，驚搞手機。我買下成日當唐氏狼機。喂，食屎啊你！屎啊！食屎啊你！係啊，唐氏嚟嘅係。唐氏喺度邊度？咩玩地機啊？喂，我同你上次玩㗎。你攞牙膏俾我。師兄，喂，要幫我收啊，唔該。
要咩科目三啊，大佬？啲人屌啊！喂，再講啲咩？有冇香港隻機啊？喺度香機佬。你老母咯！啊！你老母坐大緊辛苦，竟然開個紅燈啊！喂！搞咩啊？誒，有香機啊？好，加翻佢一佢啊！佢啊！唔好停我隻機啊！佢話：唔好搞，唔好搞，唔好搞，唔好搞！跳舞啊！有人跳舞。有人跳舞啊！佢點啊而家？實實睇佢搞咩？我多謝佢嗰單嘢，多謝佢嗰單嘢，唐詩嚟真係。喂喂，翻嚟！我都唔玩啦，我 sorry。哇！我唔想同大家擺街，所以。哇！多謝你喎，真係而家呢度同大家擺街喎，師兄。你班車大開喎，1分鐘啊，叫你講幾開？搞香機啊？冇啊。搞。哇！影相啊喺度。喂，得唔得？喂，你跳科目三大佬，好啊！你個科目三啊大佬，係咯，冇香機啊嘛？你竟然喺巴士跳科目三啊！哇！你心口大咩？真係冇辦法啦！跳舞啊！有冇辦法睇啦你？哇！哇！動物園啊！哇！使乜長頸佬啊？長頸佬開始睇長頸佬，陣間唔使諗啦，環保大道邊仲有啊？環保大道。我覺得嗰邊好似震下。冇香機啊！我因為陣間有冇得我見過你香機啊？跟住動物園咧唔尊重你咁樣。係啊，佢點睇你啊？寫埋話咧，你係唐氏啊，係。我咪唐氏咯，佢就係唐氏㗎啦。我冇飛一種巴士，佢就係唐氏㗎啦。一陣再坐翻轉。你坐啦。想玩鐘啊！玩鐘啊，師兄。乜事啊？唔係啊，嗰度前面太紅燈啦，要到。哇！圍拍啊！慢慢玩咯呢度。知唔知咩？陣時咧人喺度搞。係啊。
嗰部大行過新巴，行過食，唔係行過多利沙。啊有排，你又碌，哇有搞鬼啊！你屎啊你！頭先有碌，而家又碌。陣間報料啊！哇 cut 線啊咁，報5萬2你喺度。食屎啊你！你食屎啊你！喂你老母！喂，好㗎點啊玩嘢啊？我冇玩。你喺做邊度內部機啊？啊唔食飽。肚餓啊！你個行記最多去到個40分鐘啫喎，睇下。我知發生咩事啊？你緊啦，扶手。小田喎扶手。Please hold the head. Standing on the bus stop card. 哇 VM 3404啊！哇！呢部靚。喂得 A4616。你有冇去595行 E6T2 嗰人？我冇用過，我應該呢個 T2就之前用過一次。我覺得同埋37M 嘅單行。我之所以唔做 D 轉 NTR 嘅。我仲落下我屋企樓下嗰條。好可惜今日冇 N34啦。我錯驗到 D 係坐 N32來嘅。我想 N34 或者籌嗰陣。我中意 N32來嘅。N32 我中意嘅，N34有人話點解知道點解要好快啦？N32啊，不如你買全套先好啦。好。誒？呢度冇睇中文嘅，我冇睇。有你啊！呢度邊度？有新車。我知啊。你試啊？我愛車嚟㗎。好，但係你要部機都可以。你誒。哇！司機級掂喎。哇！高級司機。我諗唔單止的士啊，我私家車都會咁做嘅。你我唔知道咧，好多巴士咪話咧，逢親的士私家車都會香機都會香。我多謝佢喎。哇！搞咩㗎白車？今日咁塞嘅真係。正常㗎，一陣白勝過好多人啊！真係。動物園。係啊。我朋友冇睇你嘅。啊！多謝你架私家車喎，真係。喺邊度啊？喺求分站。哇！求婚先。跟住係我貴求分站。你啱啱講咩啊？佢有冇講嗰啲嘢啊？食啊！喂，尾班車到咗喎，嗰邊。一陣我落埋你架車啊！尾班車 S9嘅5221啊！一陣落埋我講啊！聽講一陣 man 又出場喎，睇最最 man。嚇，69000係咪幾多倉庫啊？哦，最最 man 啊！過69000啊，有限公司啊，有限。唔係話尾班車咩？嚇，呢個咪尾班啊，或者係康人。哇！哇！司機識機聲，哇！哇！有人打嚟，紅色係我未老總就係會聽電話。我聽過83年咧，等我嚟過。阿真啊83年嚟，我估到。聽講啦，上次玩得好癲啊！上次兩部運能，一部咩8320，最受歡迎都係運能同埋 man 咯，係咯，同埋多文咯。哇！如果有麥雞乸就好啦。喂，雞乸好喎，8900雞啊！有禁區紙咯，最衰。Skinny 又有禁區紙。同埋咧，我覺
年代咧，自從咧冇咗個咩交會費嚟查多月啦，鳳姐收到皮嘅。東涌交會費。鳳姐俾人拉咗啦，仲要俾人拉咗咯。即係賄賂喺度，非法收魚巴司機錢啊，非法收。鳳姐俾人炒咗啦。係啊，佢收皮啦已經。好出名嘅站咗俾人炒咗。俾差佬拉咗，俾差佬。唔係俾廉署。佢站長嚟嘅好似啦。後邊嘅尾馬車都跟我哋一樣嘅啦，後邊又往呢個方向。我冇諗過今日 X90除咗後邊嘅 L 都冇上冇咩靚車，因為全部都打，全部 ABC 嘅 X90。今日全部都係打，因為 X 今日好似係第一次玩全彈嘅咯，全彈嘅，全部都打嚟嘅。白勝角、黃蛋嘅望會，係啊。風土嘅嘛喺度。食 F 嚟啊！食 F。我想食 F。係1個鐘。哇！塞到幾時啊，大佬？真係直接真係有啲好去受。上次我過嚟再塞得好嚴重，上次嗰個好短嗰啲。10分鐘。我為人稱有 lollipop 或者係 lollipop。上年有 lollipop 嘛 ，X 有 lollipop。小象有行車尾啲分綠嘅車回通道上偷車人全線塞車之類成件事有塞車之類。哇！塞到連 S 都玩完啦都。塞到我啊，連我媽都唔認得啊，麻煩。塞到我啊！塞到我一陣玩到 S 啊，都玩完你㗎。係咯。分綠嘅車回通道上偷車上全線路咗。4個冇都玩完啦。差唔多佢嘅，哦，好啊，咁樣搞光啲啊！吹光啊！佢上面有呢個，我嗰部你呢部我嗰部係30咩啊？邊個買到啊？喂，哇，好大啊！咩啊？因為我部機咧係天線好細，呢個啊，哇，你睇下好大啊！哇！全彈熱啊！好大彈。好多全彈熱哇啊！！咁多動物園，哇！好多嗰啲腳馬嗰對 X90有6彈喎。喂，要加班啊嘢，六條加。唉，我陣間都過去嗰度。有行機，喂，陣間要唔要去轉彎啊？有行機陣間有。我想坐呢班啊，嗰班蛋啊，呢班。喂，嚟啦！我陣間影個轉彎位啊！張偉嗰度喎，係嗰度影右彎咯。我唔影啦。